呢個價錢係750蚊。你中意啲咁樣嘅簡單啲嘅，去揀呢個，見唔見啊？佢油線都可以啊，呢個嗱油脂都可以嘅呢隻款式。嗱又啱嘅自己嚟拍呢個750嘅，你中意呢種款式嘅自己嚟衝，又喜歡呢隻款式嘅自己嚟拍，比較特色喎。嗰啲做翻啲 DIY 款式，做翻啲 DIY 款式。嗱想要嘅自己嚟拍呢個係啲啲嘅23523，價錢去到750元，一個沉香嘅一個 DIY 手串咯，去到7至8嘅尺寸咯，一個吉字嘅一個。嗱，紫傘5樓嘅一個牌，見唔見啊？好有特色啊！見你 keep 翻個圖啦。嗱，想要啲沉香款式嘅自己嚟拍，係嘛？沉香寓意好好嘅，沉香嘅寓意很好喎。嗱，你要嘅話嚟拍一個，同埋咧，我哋沉香咧，我哋係嘛？你哋出大汗嘅，係咪浸泡嗰啲係嘛？都冇去帶佢咯。嗱，沖涼、洗手係嘛？浸水嗰啲都冇去，去帶翻，除翻出嚟。同埋咧，我哋唔帶嘅話咧，要攞翻一個密封嘅布袋啦，存放翻啦，鎖住翻佢個油脂感，防止係嘛更加嘅氧化發黑，係嘛？呢啲唔可以係嘛上油打蠟㗎嚇，係嘛？如果你上油打蠟咧，封死晒啲沉香嘅香孔。嗱，想要呢啲款式嘅自己快啲嚟拍。它這個字很好看啊，因為咧佢海南嗰啲英歌嘅綠旗岩咧，佢啲咁樣嘅高端嘅綠旗咧，佢都係一個係嘛軟絲料嚟㗎，見唔見啊？好睇啊！同埋旗岩咧，佢個作用咧係靜心安神啦，淨化負能量啦，係嘛？行氣助眠啦，同埋咧可以擋一個小人，因為喺佛教入邊咧。沉香係一個7寶之一啦，係一個陽性之物啦。嗱，要姐姐去拍啊，好香，好舒服，我整個人都放鬆咯，成個人放鬆啊！點解你哋去到係嘛佛教入邊咧，成個人都好放鬆、好舒服咧？因為佢哋點嘅香咧都係一個沉香啦。點嘅香都係一個沉香啦，然之後下一個啦，你哋仲想要咩款式可以打出嚟公屏？哇！一條都好睇，呢條有冇啱嘅姐姐啊？有冇喜歡嘅姐姐？這條也是很好看，好有特色啦！佢呢個沉香嘅沉水級別都係比較高嘅啦，有圓珠嘅搭配，然之後做翻啲垂形嘅片片啦，10.4嘅厚度啦，嗱有啲細有啲大，有搭埋綠松，見唔見啊？有啲小綠松。好有特色啊！見唔見嗰啲黑棕色嘅油脂？哇！見未啊？呢度咧打開成嚿嘅，呢度啲油脂感，見未啊？溢晒出嚟，我都唔敢去怪佢，所以旗艦嘅啲咧係嘛沉香咧，佢都係一個軟絲嘅，都係軟絲木嚟㗎。嗱，一個軟絲料嚟㗎。哇！啲油脂滲透晒，見未啊？滲透晒，好靚啊！呢啲你完全睇得出㗎，佢啲黑棕色幾濃，啲黑色線係嘛，油絲線幾濃，成個係嘛香韻味嘅層次感好濃咯，同埋咧係嘛佢呢個韻味嘅層次咧好豐富。嗱，想入沉香嘅姐快過嚟啊！失眠多夢、壓力大嘅去揀翻啲沉香去帶，係嘛帶喺我哋左手邊。但喺我哋左邊更加嘅係嘛招財納福啦。嗱，呢個又啱嘅姐快啲嚟拍啊 ！Hello Yuki 姐姐，沉香啊，睇有冇啱嘅沉香啊！而家講緊沉香，想要咩款式啊？點錯？呢個價錢去到1000元㗎，呢條1000蚊，你哋想要啊嚟拍啊！嗱，有中意姐嚟拍啊，個沉水級會比較級別會比較高啦，佢個級別比較高咯，啲嘅。23524啦，價錢去到係1000元嘅沉香，加一個綠松嘅手串啦，去到8嘅尺寸，
嗱，有啱嘅姐姐嚟拍，8至10嘅尺寸咯。嗱，中意呢隻款式嘅姐姐衝，好看啊！這一條也是很特色。啲啲嘅23524，價錢1000元。嗱，呢個種係比呢一個料咧，沉香嘅料係嘛，級別會比較高，同埋佢柔線會比較強咯，達到一個沉水級咯。嗱，你想要呢種款式嘅姐嚟拍1000元嘅呢個，有乜啱嘅姐打出嚟公平啊？呢條啊，佢做翻啲非洲翠，呢度仲有個跑環啊，卡住一個，好有特色啊！呢個有冇中意嘅姐姐們嗱？問你啊，見唔見啊？佢呢個油脂感都係有，但係佢冇呢啲咁強啊！見唔見？一對比其實睇得出嘅，一對比你就看它的油脂感，見唔見？溢出嚟都唔敢去刮佢。這些油脂感見到沒有？啲油脂、肉感呢啲咁嘅木感，其實一睇就對比得出嚟咯。其實佢呢個都香，但係同呢個唔一樣咯，香味道，呢個會更加濃。